有諗住做雪茄會所或者係雪茄吧嘅朋友仔咧，可以睇下我哋接落嚟嘅呢條片啦。搜羅大灣區靚盤，大家好，我係共創聯行李樂。今日咧喺珠海帶大家睇一個可以做雪茄會所或者係雪茄吧嘅一個商鋪啦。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係屬於珠海嘅吉大啦。咁前邊咧呢邊咧就係情侶路啦。落去情侶路咧大概係30米。行路咧，大概只需要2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喺呢個位置食雪茄，食完嘅話咧，就可以去散下步，行下海邊，好寫意。咁喺呢個位置咧，到拱北咧，只需要係3分鐘；到人工島嗰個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只需要係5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咁我哋嚟睇一睇呢個鋪係點回事咧。咁過到嚟咧，嗱呢邊咧中意做美容嘅女士們啦。你如果係話食完雪茄嘅話咧，可以過嚟呢邊做一個美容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依家重點介紹嘅一個鋪啦。呢個鋪咧係去到426平方，係有2個產權證書嘅，即係有2個房產證。咁都可以分割嘅。你如果係單獨買都得，或者係成個426方買都得。咁依家呢邊嘅租金回報咧，因為業主咧依家係放售出去嘅。咁特別係中意玩下雪茄啊，或者係想有諗法喺珠海開一個雪茄酒，即係呢啲吧嘅話，呢啲會所嘅話咧，真係可以了解下呢個位置，因為呢邊咧有停車位㗎嚇，呢邊有時可以停到成16到20台車嘅呢個位置。咁你個豪車啦，你可以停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望下啦，其實呢度咧佢係有成426平方。本身咧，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啦，即係堆咗好多垃圾啦。本身係做私房菜嘅，咁後尾業主買咗翻嚟之後咧，準備佢都想做翻間私房菜，但係咧後尾珠海呢邊咧即係出咗一個叫做禁酒令啦，咁佢又果斷咁停咗。後尾諗下，即係未知道依家接落嚟要做乜嘢，咁我都俾個建議佢，我話你點樣可以諗下做會所啊，或者係雪茄嘅一個會所啦。佢可能佢都會有意思嘅，有意向嘅。咁如果係我哋屏幕前嘅你都有呢個諗法嘅話咧，可以聯繫我哋啦，過嚟呢邊咧考察下。呢個位置咧，我哋考察過係 OK 嘅，因為離香港又近，離澳門又近而且依家好多後生咧都中意得閒冇事聚埋一齊，連接下自己嘅一個朋友圈。同埋即係有一啲叫做高層次人群嘅一個交流啦，你始終係有一個地方，咁正好呢度咧，其實就一個好好嘅地方，因為前面有停車位啦，再加上會有美容啦，咁嚟呢邊食嘢啊又方便，因為前邊咧有農莊嘅，食嘢啊完全好方便，因為佢成個吉大片區已經好成熟噶啦，特別喺呢個位置咧 OK 嘅嚇。同大家講下價錢先嚇，價錢咧大概喺1000到啦，為到係2萬零蚊1平方嘅啫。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想喺珠海買翻啲可以真正做嘢又可以等自己嘅圈層咧提高更高一個檔次嘅情況下咧，係可以了解下我身後呢個鋪因為老細咧有賣又得，或者係租都得，或者你係有興趣同佢一齊搞呢樣嘢嘅話咧都得嘅咁好啦，我哋過嚟睇一睇啦。上到嚟啦，係咁嘅嚇。咁係之前咧，佢係拆咗嘅，佢都係準備咧就攞出嚟自己做私房菜，但係諗一諗咧，就暫時咧都未整住先啦。因為老細咧係潮汕人嚟嘅，然後咧佢之前咧喺拱北係開嗰個比較有名嘅一個私房菜啦，咁 OK 啦。咁我哋咧嗱可以睇下成個位置啦，呢邊咧都停咗好多兩地牌車㗎都咁呢邊咧嗰邊有個叫做火鍋嚟嘅嗰間嘢咧都好耐㗎，都好出名。咁入邊咧仲有啲農莊啊，同埋上邊咧都有啲農莊。不過呢啲樹咧已經係好多年㗎呢個環境係 OK 嘅，加上即係如果係做雪茄吧嘅話咧，喺呢度裝修下再修飾下嘅環境係好舒服，因為靠近海邊，你睇下依家好大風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停車嘅位置啦。
喺嗰度咧上個山咧，嗰邊有一個農莊咧 OK 嘅，我哋經常去食，有食過。咁同大家匯報下呢個鋪嘅情況啦。依家嘅租金咧係圍到係110蚊一方，咁啊400幾方咧，咁你嘅回報率咧大概都係去到4厘幾噶啦，4厘幾接近5厘啦，咁呢個係今日我哋推介嘅第一個鋪啦。咁我哋接落嚟咧會同大家去睇一睇第二個鋪嘅，跟住鏡頭再望一望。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依家係嚟到咧第二個鋪嘅位置，咁呢度咧就係屬於吉大嘅位置嘅。咁呢一嚿咧就係成個吉大嘅君怡花園啦。咁呢邊咧係有成1000幾戶嘅一個住戶啦，已經係好成熟噶啦。加上咧呢邊咧都係啲老小區啦，咁亦係一個好成熟嘅民生區嚟嘅。最重要一點係乜嘢咧？其實嗰度咧就係海邊啦，就係珠海一個比較地標性嘅建築啦，愛情郵局同埋海濱公園啦。OK， 嗱呢邊咧就上排咧啲鋪咧係冇乜吉鋪嘅，基本上係全部有租嘅，有飲食噶啦，非法鋪啦，好多嗱，比如呢啲美如街啊，同埋咧呢啲中介門店啊都有齊晒喺度噶啦。咁依家呢個鋪咧係點嘅情況咧？依家呢個鋪咧係我哋一個業主啦，就之前係通過拍賣翻嚟嘅。咁依家咧就你都知啦，大環境唔係咁好，包括咧佢做工程嘅，佢啲工程款都未收得翻啦，咁就攞出嚟賣。我哋過嚟望一望啦。沿住呢條街咧，同大家去睇一睇啦。其實呢度咧包括有啲宵夜檔啦，海鮮美食啦、美食店啦。因為隔離係就係海邊啦，好多人過嚟到珠海旅遊啊，嚟到吉大。咁嚟到吉大基本上就係海邊㗎啦，沙灘啊、愛情郵局啊，咁嚟到呢邊咧，當然係玩沙啦，帶啲細路仔係嘛，露下營啊之類嘅。咁玩夠啦，咪過嚟呢邊食下海鮮咯。好啦，咁我哋咧往呢個方向行啦。個鋪嘅位置咧就喺前邊，會更加近嗰個海邊。另外咧就係之前咧同大家講翻呢度咧個租金先啊。咁呢邊咧基本上係180蚊一方啦，到220蚊一方度嘅。個回報咧都相當比較高嘅，因為佢之前買翻嚟嘅時候咧個回報咧都去到成6個點嚇。我哋往呢邊行一行。咁嗱，大家可以睇到啊，呢邊咧都係好成熟噶啦，基本上冇咩吉鋪嘅。就係因為佢嗰個鋪咧，因為佢嗰個鋪依家係招租緊，所以咧佢依家就即係攞出嚟賣啦。咁即賣咧。之前係租俾藥房，咁依家咧就吉住，因為佢要賣啦嘛。大家可以評估下佢一個回報率。基本上如果你買過嚟嘅話咧，個回報咧都會喺5左右嘅，或者甚至係更高啲。呢個就取決於我哋到時咧同你傾下價錢啦。你覺得咩價合適咧？咁樣我哋呢邊睇一睇下。好啦，我哋嚟到個鋪呢個位置啦。咁由於因為打電話俾業主咧，未瞓醒。打幾個電話，我哋喺呢度等咗成大概都行個幾兩個鐘噶啦，一直未瞓上，所以鎖匙咧就冇攞到，就入唔到去啦。咁就可以喺出邊咧同大家展示翻，總共咧有成大概係240零方。個門面咧招牌咧係個面係可以做到好大嘅，而且前邊咧係會有停車位啦，可以停車嘅。嗱，呢啲都係停車位嚟噶。然後咧啱我哋喺嗰邊過嚟啦，咁呢邊咧就係出嗰個海邊啦。咁離海邊又好近嘅，200零方咧，其實好足夠你用噶啦。比如用又得啦，然後租金出租都得啦，係嘛？呢個位置因為依家佢因為之前咧係租俾藥房，咁係開咗一個門口嘅啫。咁依家呢啲咧，因為佢係幾個產證嘅，可以分割嘅。你想買細個少少都得。如果你係一齊買都得嘅，基本上係有1卡2卡。4個鋪啦，4個房間證4個房間證，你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你想細間啲嘅咧都得嘅。一卡咧大概都係60個方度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呢個位置咧其實晚黑咧生意都 OK 嘅，因為本身呢邊係吉大一個居住一個成熟嘅社區人群啦。喺呢個位置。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如果大家想嚟了解一下珠海啲筍鋪啊，或者係涉及到有啲發拍嘅，或者係想了解更多嘅筍嘢嘅話咧，就關注我啦。OK，拜拜。